大家知道咩係寶福山啊？你知啊？我睇到一啲笑得好勉強嗰啲咧，一睇佢知道佢係唔明咁笑。唔係你唔明，你咪拍下手唔明，有冇㗎？OK， 得幾位啊？咁啊唔解釋就算啦。解釋佢，寶福山係一個有套餐食嘅地方。我最出名係套餐同埋全餐，帶啲朋友去下，幾好㗎。唔係講笑有嘅，係一個有擠骨灰龕嘅地方嚟㗎。我真係驚你同啲朋友第日咧揾嘢食咁樣啊，嚇親個的士佬啊！司機快啲去啊！咁佢過時冇嘢食㗎。司機有冇燒嘢食㗎？寶福山。沖水飲好好飲㗎。各位真係啊，寶福山賣嗰個廣告，問嗰條問題，我係覺得人生最奧妙嘅一個問題，你解答到，你解答晒所有問題，亦都我能夠為大家提出最好嘅一條思想嘅問題啦。佢當時報紙上面嘅廣告嗰條問題係咁嘅：點解大家要嚟沙田大圍寶福山啊？你未學過行與人龍拳，你唔識點答。開心啦！